多係嘛？保險啊！Hello，啱啱呢一個係天氣之子，咁大家喺 Facebook 會見到咯。咁就係意思係用我自己嘅節奏去指揮翻呢個世界，因為呢個世界有時候係唔係順住你嘅節奏去轉嘅，咁所以就好多時會遇到一啲棘嘅位啊。咁唯有係自己即係出邊橫風橫雨、打風又好、黑雨又好，你都可以自己內心安寧，可以有翻一個好陽光燦爛嘅心境。咁呢個係主要係一個咁樣平衡嘅意思啦。咁就好似呢排我其實都遇到好多呢啲即係小棘嘅位啦，大家可能 First 會見到啦。咁唔緊要嘅，即係好似 Day One 咁樣，個琴冇電，咁咪唔彈咯，咪當佢美元發彩用咯，冇得彈啊！笑啦，就係要呢啲啫嘛，我又派膠啦今日，唔係咁，所以就係因為 Day One 嗰個突如其來嘅冇電，令到我會有一個咁樣嘅忽發奇想，就覺得其實可以清唱咗佢咯，還我自己都練得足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我覺得我自己可以用我自己節奏去指揮翻呢個世，唔係指揮呢個世界嘅，指揮翻我自己嘅世界啊！即係未必要好容易受到啱啱呢一個突如其來嘅黑雨去影響咗自己心境。咁講真，其實今日呢個都係講下嘅 Earmon 呢單嘢，我哋算賬，唔係咁講，冇事嘅。即係本身咧，我呢個 Earmon 其實唔係我嘅。咁我因為我自己嘅 Earmon 咧就俾人送咗去整啦，話係咗啦，跟住嚟到發現死啦，戴極都戴唔實啊，聽極都聽唔清楚，即係唔係太清楚啦。咁我就要求要折返啦。咁點知喺個 Earmon 喺美國翻嚟，送到翻嚟打個盒，咦吉嘅喎，即係玩好似呢個盒咁樣吉嘅喎，咁我就好啦，咁即係我呢個 show 第10場之後，我都應該冇呢個 Earmon 用㗎啦。咁 anyway。咁我慢慢再試下熟習下呢一個漏聲嘅狀態唱啦，咁都幾舒服其實，可以聽到你啲聲。所以就係呢個係我平衡我自己嘅心態嘅方法咯。希望大家抱住呢個心態，遇到快樂嘅嘢或者係最高光嘅時候，都唔使太快樂。但係喺你即係好棘好灰或者絕望嘅時候，都唔使太難過。因為所有嘢都係平衡嘅，抱住呢個平衡嘅心態就可以打破內心世界生活上各種地獄。送俾大家最後一隻歌《破地獄嘅普渡眾生》。